我覺得係一個幾好食嘅卡邦利意粉嚟嘅。好，咁呢個手工意粉咧真係好掛汁嘅，掛得好濃嘅醬汁咯。好係，我係咪？我係 Kiki。今集嚟到街坊食神嘅時間啦，咁我哋今集咧就會去大家期待已久嘅大埔區。如以往咧都喺 IG Story 度問咗大家大埔區有啲咩嘢食啊，今次嘅反應非常之熱烈啊！希望大家繼續參與，想參與的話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啊！咁我哋會不定期咧喺 IG Story 咧問下大家個區食咩好嘅，歡迎大家同我哋報料。咁大家就要控制我哋㗎啦。係啊，咁如果大家中意今日嘅內容嘅話咧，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3個曲。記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響埋鐘仔長先看。今集多謝飛的嘅贊助啊！咁我哋就會用飛的呢個 call 車 app 咧，就會去大埔㗎啦。咁等我哋試下先，我哋就會去大埔街市啦。撳入去咧，其實有個更多選項。咁我哋咧其實今日就冇乜特別嘅。其實我一架普通嘅的士，呢度都會收埋一個優惠價㗎啦。竟然 call 咗個大的士咯，唔知點解。我哋旅途開始啦。係啊係啊，司機去大埔有冇啲咩推介啊？有冇食過大埔街市豬扒雞翼麵啊？哦，都好多觀眾推係介呢一間係冇錯嘅。係啊，都幾正㗎。有陣時我都供咗上去上面食㗎。咁即係要試下，咁多人推介。好，我哋第一站即刻去嗰度。我諗咧，大家叫得 call 車 Apps 嘅服務咧，都係為求方便快捷啦，點對點嘅服務咧，令人舒服同埋順暢。最緊要嘅係咧，唔會俾人拒絕或者受氣啦，貼錢埋人手嘛。冇錯，呢個 app 嘅界面簡單易用啊！只要輸入咗地點之後，配對咗司機咧就可以出發㗎啦。亦都可以現金交易啦，亦都可以同司機商量咧，睇下可唔可以用電子交易嘅，譬如 FPS 啊、PayMe 啊或者八達通都可以嘅。司頭有冇 PayMe 啊？有，當然有啦。多謝晒160。拜拜。拜拜。終於嚟到啦，好舒服啊！終於嚟到呢度啦，第一站嚟咗熟食街市。唔係講笑，我真係覺得好舒服。係個奶又夠。咁我哋而家就到咗呢個大埔區街市啊。頭先個司機大哥咧都推薦樓上熟食中心嘅一個豬扒雞翼麵啊。呢一間咧亦都係好多觀眾朋友推介嘅。咁我哋而家就上去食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去咗2樓嘅熟食中心啦。咁呢度咧完全係人山人海，好誇張。加上咧係咧，因為佢台同台之間咧要隔好遠啦，咁所以咧其實有一半嘅座位咧係冇得用嘅。幾經辛苦之下咧，終於咧揾到個位，因為我哋要堂食啊，因為啲人都會等外賣嘅。咁我哋就去食佢最出名嘅2間。咁其中一間咧就叫東記嘅，另外一間就叫細記嘅。咁聽聞咧係兄弟關係嚟嘅。咁東記咧就大佬，細記就細佬。細記同東記咧都各有擁躉嘅。咁咧咁啱今日大佬就冇開啊，咁所以我哋就食細佬啊細記。佢話咧嗰碗麵係要等30分鐘嘅，咁所以你就知道呢一間嘢係幾咁受歡迎。係啊，我哋見到係排晒長龍等外賣咯，啲人真係好犀利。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啊等咗差唔多半個鐘之後啦，你嘅豬扒麵就已經嚟到啦。喺熟食中心入邊咧，好多人都食緊呢個豬扒麵咯。係啊。係啊。咁多數咧最出色嘅餸咧就係雞翼啦、豬扒啦同埋雲吞嘅。冇錯。我見大部分都係叫呢3個餸嘅。咁大家如果唔中意食上海麵嘅話咧，亦都有米線啊其他選擇。上海麵咧，我覺得真係要試下，係啊因為真係好特別。佢外表睇落去咧係有少少奶油色咁樣嘅，即係淡淡嘅奶油色啦。個麵條咧都比較係粗啊，同埋短啲嘅。佢哋呢2間豬扒麵店咧都係用咗咧40幾年嘅麵粉廠屋。如果中意爽口嘅話咧，就應該唔啱㗎啦，即係咬落係比較腍身啲嘅，分分鐘係一夾咧就斷嗰種感覺嚟嘅。我覺得佢上海麵就真係太過腍啦，我自己都係中意爽口少少嘅麵質。咁佢個湯底我普通嗰啲即係街市食嗰啲河粉啊麵啊咁樣嘅湯底冇乜特別嘅。我諗佢出色嘅應該就係個豬扒咯。咁我哋而家試下先。炸豬扒同埋炸雞翼咧嚟到嗰陣咧都已經係金黃色㗎。佢本身個豬扒咧係已經醃製過啦，所以味道係本身佢連個心咧都係少少鹹鹹地嘅。我覺得上面嘅脆皮係真係幾酥脆下嘅，即係唔會好腍身啊或者好油膩嘅感覺。佢肉質方面咧唔會炸到乾真真啊，或者係好硬刮刮咁樣嘅。佢依然咧係做到咧外脆內嫩嗰種感覺。咁呢個炸豬扒嚟到嗰陣咧，我就覺得佢層炸衣咧其實好有嗰種咧傳統酒樓啊食炸魷魚嗰種感覺啊。同埋我都想講啊，佢個炸豬扒咧，我自己覺得係偏鹹一啲嘅，即係味道係比較重口味啲，清淡少少湯底嘅麵一齊食就會好適合咯。我覺得雞翼就係一個普通嘅炸雞翼咯，唔係有啲乜嘢特別嘅味道咯。即係譬如住港島嘅人咧，特登過嚟我就覺得有少少唔值得嘅都係。咁即係如果大家離開呢一區嘅話咧，我就覺得絕對係值得一試。
我嘴都冇嘢，想問啊？冇冇，你要知得啦，有我就係啊，點會冇啊？望都唔望就話冇啦，係嘛？你新定我哋洗咗手㗎啦。咁我哋而家嚟到下一間啦，都係有超級多嘅觀眾推介啦。嚟大埔嘅熟食中心咧，除咗試炸豬扒麵店之外咧，仲要咧試埋佢呢間甜品店。咁呢間甜品鋪咧就叫做滑嘟嘟。我哋成日叫咗佢做咧林治治，我哋成日認住佢叫林治治都唔知點解。專門做一啲中式糖水啦，同埋呢一個客家糍粑。我覺得係糯米糍。係啦，糯米糍嚟嘅。係我頭先食咗一個啦，我想講真係好好食。呢個係超級足料，佢入邊嗰啲碎咧係爆出嚟嘅，好恐怖啊！足料度。我頭先睇住咧老闆去整啦，哇，整得超快，唔知係咁淋啊，唔知搓完咁扁就搞掂，好似好簡單，但係呢啲功夫毫不簡單一定。咁佢呢個就係花生芝麻餡啦，就係混合埋一齊嘅。但係咧，其實我個人咧對佢個餡咧係普通嘅，因為咧我本身可能唔係幾中意食呢啲咁碎嘅餡啊，同埋好似粉嘅餡啦。我個人其實係中意食翻啲係蓉，好似紅豆蓉啊，或者係其他結身啲嘅餡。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嘅問題嘅啫。我想講佢個糯米糍個皮咧，哇，超好食！我完全係願意咧，淨係食佢個皮咯。佢個皮係我食過糯米糍之中最煙韌同埋係最好食，係而且係好軟綿嗰種咯。真係林治治。係啊，真係林治治，係咪滑嘟嘟啊咁？係啊，都係滑嘟嘟。我反而自己幾中意佢呢個花生卡芝麻餡，好多一粒粒嘅花生碎咯，係咬落去係脆口嘅，咔咔聲幾脆口，我自己幾中意嘅。好啦，咁我哋繼續食先，下一間再見啦。係啊，哇，真係好味啊！咁我哋第三間咧就入到嚟容基滷水專門店啦。咁呢一間鋪咧，其實佢原本咧舊址咧係已經開咗28年㗎啦。咁佢而家就搬咗嚟新鋪位置啦，亦都係好多觀眾咧推介我哋一定要嚟試下佢嘅滷味啊。而家咧就有個套餐嘅，咁首先咧其實有5款唔同嘅餸啦，可能有啲鹵肉啊、豬手啊。咁當然我哋嚟到咧一定係食滷水鵝啦。佢除咗滷水鵝之外咧，都有滷水鴨嘅。通常都係食滷水鵝㗎啦。咁我哋就嗌咗個滷水獅頭鵝，然後加錢咧就要咗鵝片拼豆腐嘅。即係有啲觀眾朋友咧都話其實加鵝髀都正嘅，咁但係我哋又唔想食鵝髀，我自己想食鵝片多啲。揀完個主菜啦，咁然後再會揀飯麵啦。咁其實除咗白飯之外啦，咁佢都有個清雞湯麵啦，同埋個鵝油撈麵嘅。咁我哋自己咧就想食雞湯麵多啲嘅。掙扎咗好耐嗰個鵝油撈麵，但係感覺上好似好油膩啊嘛，所以就揀雞湯啦。咁然後就最後有個小菜啦。啲小菜咧就有啲醃蘿蔔啊、甜酸菜啊，或者係炒花生魚仔鹼。呢啲就感覺係好似我哋平時飲茶嗰啲冇錯。咁我哋就揀咗醃蘿蔔，因為好想食啲酸酸地嘅嘢。係，果然我哋食完之後咧，非常之開胃。同埋咧，我哋都叫咗個小食啊，就係華妹花雕醉雞翼。咁我覺得如果29蚊有4隻嘅話，我覺得係幾抵食嘅。同埋呢一個餐其實個份量都唔錯啦。我頭先食咗個麵呢，我覺得佢個清雞湯咧係比我想象之中濃好多。首先佢隻顏色咧係偏啡色嘅，我以為係好清淡嗰隻顏色咯。同飲嗰啲咧清湯咁啊！但估唔到係一個望落去係好濃嘅雞湯咯。咁食落去呢，其實我覺得佢嗰隻麵有浸我哋平時可能車仔麵店食油麵嗰隻味啊。咁但係佢嗰隻呢，就唔係粗麵，係比較幼身嘅麵嚟嘅。係啊。係啦。咁但係咬落去呢，佢都好有嚼勁嘅，同埋有彈性嘅。咁佢嘅口感咧，我覺得有少少似雞精嗰種感覺，唔知點解澀少少嘅，即係苦苦澀澀咁樣咯，好似有啲嘅薔味咁。我鵝片我頭先已經食咗㗎啦，比我想象之中咧，佢係比較硬，即係我自己咧係食鵝片係好想好嫩滑嘅，咁但係佢呢個咧係有啲硬咯，我其實有少失望嘅。我食我嗰塊又食唔到你講嗰啲硬咯，我食嗰啲係幾嫩滑嘅喎，食嗰個，而且佢係肥瘦均勻嘅。佢一嚟到咧，其實佢嘅滷水汁係偏深色嘅，係深啡色嘅。佢呢隻滷水汁係甜味、鹹味都有嘅，咁但係就偏向濃味少少嘅，因為有時候食嗰啲滷水鵝片未必係咁重口味，未必係咁 heavy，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好濃、好重口味嘅。咁加上我覺得佢滷得都唔錯嘅，起碼佢啲鵝片入邊咧都已經滲晒嗰隻滷水嗰隻香味㗎啦。咁食入口咧都有啲鵝油香嘅，即係鵝片嘅賣相咧都非常之好，因為咧佢切到咧件件分明啦，而且咧仲連皮連肉嘅，即係唔會肉皮分離咁樣咯。咁但係呢度嘅酸醋汁，因為佢冇熬勻嘅關係咧，好似一兜清水咁樣咯。即係倒之前可以熬一熬咁樣會比較好少少。好，咁我哋試埋個花雕醉雞翼先。我覺得佢呢個醉雞翼咧係偏甜嘅，好甜咯。反而佢花雕味咧真係唔濃咯。中意佢嗰隻凍食嗰種啲雞翼咧變到好緊緻嗰種口感，我就好中意。呢度都有嘅，冇啊，兩隻味都冇咯，純粹就淨係得甜味咯。我都覺得係啊，
同埋佢即係酒味真係欠奉喎，即係食完花雕醉雞，你想飲翻起好似有啖酒喺個口嗰邊嗰種餘韻咧，係啊就冇咗咯，真係。俾我感覺唔係花雕醉雞翼咯，係糖水雞翼咯，好直接啊！係自己係失望嘅呢一個。咁整體嚟講咧，我就覺得係一般嘅。咁我哋就繼續食啦。咁我哋等陣再去下一間。我哋而家就嚟到呢間 Bulldog 啦。呢間 Bulldog 咧，其實喺大埔區入邊咧有2間分店嘅，間咧就係喺頭先嗰個位置附近，但係咧淨係外賣嘅啫，冇堂食區嘅。咁另外一間咧就係呢一間，就喺體育館入邊嘅。即係有啲朋友咧，甚至好體貼咁樣咧，同我哋講咧，記得嚟體育館呢一間，因為有位坐。即係驚我哋拍嘢拍唔到，冇錯。所以啲觀眾朋友真係好好啊！我想講，多謝佢哋啊，係好體貼啊，諗嘅嘢仲多過我哋。即係大家如果唔需要可能堂食位置嘅話，其實佢嗰間都係一樣嘅啫。咁到你今次嚟大埔咧揾食揾到嚟體育館啊？咁我俾我嘅感覺呢一間咧，好似另外一間鋪頭咧，就係齊柏林熱狗。係啊，我都覺得係。成個感覺係超級似。係。呢個招牌熱狗嘅配料啦，就係有招牌嘅辣牛肉醬啦、粟米脆片啦、秘製芝士同埋自家製嘅醬汁。佢好聚手喎。好重啊，係咪？係啊，好重啊！同埋咧，佢呢度咧，佢嘅麵包咧都係人手製嘅咯。然之後佢成個熱狗都係即叫即做嘅，就絕對係熱辣辣咯。因為佢一嚟到嗰陣咧，我哋已經覺得係好香嘅，好大陣嗰啲肉醬意粉呢啲肉醬味。呢個熱狗咧，其實都算係一個幾貴嘅熱狗，因為佢都成50蚊一個，啲份量又好足嘅，都冇令我失望啦。一試咗之後咧，嗰人咧係一個口係 hold 唔住一個包，要食2啖。我覺得佢層包係非常之好味，因為佢層包外邊咧係好脆啦，入邊咧係鬆軟嘅。咁食到少少牛油嘅香味，先嚟咧就係辣肉腸嗰個味咧好搶，辣味咧已經滲晒出嚟咯。咁之後咧再加埋啲肉醬啊、芝士、其他配料方面咧，就令到佢嘅層次感食落去咧好豐富。辣肉腸同埋呢個肉醬咧配搭起上嚟其實真係好食嘅，佢整體係個味道係好香濃嘅，即係佢辣肉腸對比出邊係比較偏辣啲啲。我覺得辣肉醬咧同埋呢個辣肉腸咧嘅辣度係有啲唔同嘅，咁但係大家互相配合起嚟咧，其實係好食嘅。咁我覺得佢有埋個粟米脆片咧，即係俾你咬熱狗嘅時候多一個口感啦，就會刷刷刷咁樣脆脆地咁咯。係啦。係咁，然後加埋個芝士咧，整體混合上嚟係好食。同埋我覺得佢成個味都真係好濃，我哋食咗幾啖已經成個口都嗰陣味。係啊，仲係嗰隻辣肉醬嗰隻味咯。係啊，即係同齊柏林熱狗咁樣比啦。咁我覺得呢2間都係好食嘅熱狗鋪嚟嘅。不過齊柏林我聽聞好似係要睇分店，有啲分店係比較差啲嘅。咁我哋之前食荃灣咧就好味。好啦，我哋繼續食啦。呢度咧有座位點解咁重要咧？因為下一間要等到6點先開門啊。係啊，我哋要 hea 得1個鐘度。先排下一檔。我哋終於到呢間 Homeland 啦，咁因為咧其實佢係會落場嘅，咁所以晚市咧係6點先開，咁所以我哋等到6點咧專程過嚟呢度食，因為呢一間咧都好多朋友推介嘅，咁所以我哋都好想試一試。不過佢呢度咧 booking 都幾滿下，我都建議大家如果嚟之前咧打電話落個 booking 先。其實我哋咁啱我哋6點入嚟咧，咁所以先至可以咁啱有個位可以攝到入嚟啫。咁我哋都要食快啲。我諗代表呢一間咧真係好出名咯，同埋真係好受大埔街坊嘅歡迎。我都好期待啊！我哋頭先咧就嗌咗佢哋最出名嘅手工意粉啦，卡邦尼意粉嘅，嗌咗杯手工啤嚟㗎，係 Be Water， 咁就話好好飲嘅，但係佢酒精濃度係9% 嘅，咁我就想試下，因為我已經好攰啦，我需要飲啤酒啊，每次都係咁。咁然後咧，我哋就再嗌多個小菜咧，就叫田螺嘅，咁應該係有啲薯蓉喺下邊嘅。聽下師傅講咧，就話呢個係正嘅，咁同埋有觀眾朋友都推介。咁然後尾尾就嗌咗杯特飲嘅，咁我哋而家試下好冇味啦。好啦，咁我杯經歷多特飲咧已經嚟到啦，咁我就覺得佢口味咧就似一大杯力多啦，再加咗好多唔同嘅生果落去嘅，個口味係冇乜驚喜。Be Water 就嚟咗啦，你唔好聽佢係 Be Water， 但其實係一支酒嚟嘅，仲係幾濃下添嘅，係9% 濃度嘅。咁咧我飲落去咧，唔知點解地咧，我覺得勁似一個青提嘅提子汁咯，但係就會有陣酒精嘅味道咯。咁但係佢酒精嘅味道係唔會係好濃好近喉嗰種咯，但係佢就會有啲酒味嘅後勁咯。咁然後咧，我覺得好得意嘅地方就係佢寫住 Be Water 啦，後邊咧就寫住靈活嘅，咁然後咧就寫住香港成樣啊，時代精神，呢支嘢值得再飲。第一道餸咧就係牛油蒜香焗田螺，嗰個咧有6個田螺喺上面，咁下面咧就係一啲薯蓉嚟嘅。咁我啱啱試咗啦，個田螺上面就揼咗好多蒜啦，最令我驚喜咧就係個薯蓉啦。咁個薯蓉咧其實係充滿咗牛油嘅香，啲薯蓉個口感咧好唔同嘅。咁咧我唔知咧係咪佢打嘅陣咧特登咧打到冇咁溶，啲薯蓉啦同埋薯仔粒咧就混埋一齊，咁成個感覺咧食到好多唔同嘅層次感啦。佢係同出邊咧好滑嗰啲薯蓉係好唔同噶啦，我自己嚟講咧係幾中意。咁呢一個卡邦尼意
粉都到咗啦。咁我覺得佢有個地方好明顯地唔同嘅咧，一望就望到咧，就係佢嗰啲意粉嘅粗幼度咧係好明顯係粗啲嘅。我覺得係介乎喺意粉同埋烏冬之間嘅。個卡邦尼意粉咧，除咗有火腿之外咧，另外有啲煙肉粒喺上邊嘅。其實佢都仲有個溫泉蛋嘅。咁你就可以食之前咧，之後切開佢，將啲蛋漿咧同啲意粉撈埋一齊，咁就令到啲醬汁更加啲結身啦，同埋本身有少少蛋味嘅。咁呢個配搭咧都非常之好嘅。同埋佢哋揀嘅呢一隻火腿咧，我覺得係特別重鹹香味嘅，即係比起我哋出邊食嗰種咧，佢嘅鹹味咧係更加重嘅。第一下嘅感覺咧，我就覺得個意粉咧係個口感係好特別嘅，可能真係因為手工意粉嘅關係啦。首先佢每一條咧望落去個粗幼度啦、長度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其次咧就係咬落去咧，感覺到係有種煙韌嘅，我會形容為係覺得好似唔熟嘅意粉咁樣咯。咁但係咬落去咧，其實應該唔係唔熟嘅，佢純粹係好有咬口咯。我覺得係一個幾好食嘅卡邦尼意粉嚟嘅。好，咁呢個手工意粉咧真係好掛汁嘅，掛得好濃嘅醬汁咯，咬落係比較硬少少嘅感覺，佢唔似出面就係白汁嘅味道。咁所以咧，你每食一啖嘅時候咧，就會好似食咗好多醬嘅感覺咁咯，所以係非常之濃郁同濃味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呢間 Homeland 啦。我食完之後先發現，原來我哋真係好少食西餐。即係我發現咧，我唔係好識點樣講西餐嗰啲嘢。我哋始終都係食比較多啲港式啊、台式啊、日式嗰啲多啲，亞洲風味嘅嘢多啲嘅比較。係啊，西餐我哋都要做多啲咯。即係我覺得自己啲形容有少少貧乏啊，唔知點講。即係好多謝咁多位觀眾嘅推介，同埋我想講啲價錢咧都唔算貴嘅，同埋食得出去真係有擺心機落去咯。你會感受到咧師傅做出嚟嘅細節咯。我覺得嚟到大埔區咧，我覺得啲小店咧真係好團結啊！我真心係覺得非常之團結啊！暫時係我哋嚟過咁多區之中最團結嘅一間，好似會互相幫助啊，大家會互相派嘢俾大家啊，有啲唔同嘅貼紙卡啊，咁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好啊！呢一區係啊，你有覺得好窩心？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喺大埔留足7個鐘食足午餐啊！係啊，真係好飽啊！我相信咧呢一區嘅好嘢食咧唔止咁少嘅，大家都有其他嘅好推介啦，歡迎大家繼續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甚至可能做個 part 2都唔定咧。唔同嘅區都可能有機會做 part 2嘅。係啦，咁咧都好多謝大家支持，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新部曲，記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響埋鐘仔搶先看。多謝大家，下集再見啦，拜拜。